涙の色はエメラルドブルー宝石みたいに光ってる流れ星を見上げていたあの夜も歡迎嚟到我哋嘅深度九州系列，今次旅程我哋玩鹿兒島，因為由鹿兒島機場開車去宮崎都幾近下，所以我哋就決定去宮崎玩2日先。由鹿兒島機場揸車去宮崎大概2個鐘頭車程。我哋今次嘅租車公司係 Oris， 機場門口行過去攞車嘅地方只需要3分鐘路程，當然你都可以要呢個接送服務。8日嘅租車租咗55,000 yen， 今次亦都係我第2次日本自駕遊，上一次就係沖繩，有興趣可以睇翻嗰陣時嘅影片。不過因為我香港其實係完全冇揸車噶，所以攞車之後都要啲時間適應。而家時間7點40分，我哋嚟到宮崎縣嘅北鄉溫泉。呢間係我哋今晚住嘅度假溫泉酒店，北鄉溫泉日南度假村。咁呢個溫泉酒店附近係非常之鄉郊，大家睇下後面個環境呢，係完全乜都冇㗎，係一座建築物都冇，得我哋呢棟酒店。喂，有位坐喎，你唔坐嘅？我而家坐啦。唉，好攰啊！揸咗成日車，坐成日飛機，有車好攰啊！我哋而家同大家 room tour 參觀下呢一間嘅北鄉溫泉度假村啊！咁入到嚟呢間應該係好典型嘅日式房嚟嘅。其實咧，我哋今次酒店住好多間嘅溫泉酒店啦，所以咧我都唔記得邊間打邊間。咁總之就同大家參觀下先。咁其實呢間酒店係屬於呢一個宮崎縣嘅日南地區嚟嘅，所以聽日咧我哋會去日南嘅景點咧係會非常之方便嘅。呢個我相信應該係衣櫃。冇廁所嚟喎呢個，呢個係洗手盆啦、浴室啦，呢個就係個廁所同埋個浴室嘅浴缸。咁呢間酒店莫名溫泉酒店，咁一陣間我哋繼續浸溫泉啦，所以咧不過唔可以影俾大家睇嘅，所以大家上可以睇下官網嘅照片。哇，係喎，呢間係典型嘅日式房間。咁雖然呢個日式房間相比日本其他溫泉酒店嚟講咧，其實就個範圍係算比較細嘅。即係當然我哋唔好同市區嘅酒店比啦。咁市區嘅酒店就必定非常之細㗎啦。咁但係呢個溫泉酒店嘅房間咧，就一般般咯，個範圍唔算話好大。咁係佢哋好似係計嗰啲榻榻席嘅平方嘅，係咪咁計？1、2、3、4、5、6、7、8平啊，好似咁計，我都唔好記得。但係有啲係有啲好似去到唔知10幾平咁樣嘅位啲房。我哋而家嚟到宮崎縣第一個嘅行程，呢一個係青島。呢個青島咧其實係一個周長只有1.5公里嘅小島嚟㗎。個島其實唔大，但係上面係有座神社叫做青島神社。而呢個青島咧係由一條叫做離新橋嘅橋咧，就連接去本島呢個範圍㗎。咁咧但係我揸車就唔可以揸上去嘅。我哋架車就泊咗喺一個叫做 Beach Village 嘅地方。咁呢個 Beach Village 咧其實係有啲 cafe 啊咁樣可以喺度休息坐下，好超㗎。咁呢附近其實亦都有啲酒店嘅，所以如果大家喺附近玩咧，可以喺度住翻1、2晚都 OK。泊咗車之後咧，就會經過一條商店街嘅。咁呢條商店街咧，其實鋪頭就唔係好多嘅，但係都有啲手信可以喺度買。咁我哋而家行到呢個離新橋嘅前面咧，就有個沙灘㗎。青島兩邊嘅海岸有啲好特別嘅地形，呢啲叫做鬼之洗衫板，係由700萬年前海水侵蝕所形成。影相係咁樣影，唔知點解啊？因為呢個青島神社咧，其實係祈求呢一個嘅戀愛嘅，所以咧全國咧有好多嘅日本人咧都會嚟呢度咧祈求呢一個緣分。咁嚟到呢個位置咧，會見到個洗衫板其實隔離係有條路嘅。如果呢條路咧係可以環繞成個島一周嘅，咁成個島一周大概1公里至1.5公里到啦。咁啊全程係15分鐘就可以行完㗎啦。所以如果有時間嘅朋友咧，可以喺度兜個圈嘅。傳說中青島神社建於公元前嘅660年嘅神武天皇時代。呢個神聖嘅地方以前非常神秘，因為以前係禁止民眾進入青島嘅範圍，直到1737年先至解禁。側邊會有嚿石頭，如果你拎起石頭嘅時候覺得好輕，咁你嘅願望就會實現㗎啦。嘿，撞頭啊！食完午飯之後，我哋繼續揸車去到一個相對比較高嘅地方，呢個係鳳凰道之 Eki， 可以由高處欣賞呢個鬼之洗衫板。
我哋而家揸咗大概30分鐘車程就嚟到宮崎縣第二個行程，而家嚟到日南區嘅日南太陽公園。咁呢度有個好重要嘅行程嘅，就係呢一個復活島石像，因為呢度咧係有一 set 嘅摩亞石像。咁呢個摩亞石像咧，其實係仿製智利復活節島上面嘅摩亞石像㗎。咁呢個其實係智利復活節島以外唯一一個官方認可嘅摩亞石像嚟㗎，所以係非常之值得嚟。咁其實之前我睇宮崎縣嘅行程咧，第一個就最想嚟嘅行程咧，就係呢一個地方啊！揸車入嚟嘅時候咧，就會先俾咗入場費，咁就1000 yen 一個人嘅，就連埋呢一個停車場費㗎啦。咁我哋就泊咗呢個1號停車場啦，然後就行咗落嚟就係呢個遊客中心。我哋行咗大概2分鐘嘅路程咧，就嚟到摩亞石像啦。咁呢度咧總共係有7個嘅摩亞石像。咁呢7個嘅摩亞石像咧，其實係意味住唔同嘅意思㗎。咁由左至右咧，係包括呢一個嘅事業運啦、健康運啦、戀愛運啦，仲有呢個地球和平、呢個結婚運、金運同埋呢個學業運嘅。點解宮崎會出現呢啲摩亞石像呢？係因為當年智利地震嘅時候，好多摩亞石像受到損壞，而日本呢就出錢幫佢哋修復。當時嘅復活島長老為咗答謝，就授權日本興建呢啲摩亞石像。咁我哋影完呢一個摩亞像之後呢，其實呢後面有條樓梯嘅，咁一路上去呢，可以由高啲嘅位置影翻去摩亞廣場。而家我哋嚟到第2個景點啦，呢一個就係個千秋。咁其實係可以望住呢一個嘅摩亞石像嚟當千秋嘅，好正喎！再行上少少就會見到另一個嘅地標藝術品。參觀完太陽花園之後，我哋就嚟到醍醐神宮，可惜嚟到嘅時候就開始落大雨啊！左手邊會見到呢一座渡河神社，上到去之後，其實有一條山路去到另一個嘅神社波切神社。行過去大概20分鐘到，但係因為太大雨啦，所以我哋就冇上到去。翻到去上網睇翻，先知道原來上面係好特別噶，因為佢係一個喺山洞裏邊嘅鳥居。如果有機會再嚟，一定會上去睇下。穿過木橋就開始向下行，向右邊望就可以望到醍醐神宮最靚嘅風景。醍醐神宮有個特別之處，一般嘅神社咧都係位於山上面或者一啲比較高嘅位置，而醍醐神宮就係位於下面，所以大家都係要落山參拜。而呢一種參拜方式就被稱為下宮。醍醐神宮亦都係日本3大下宮之一。咁之後咧，我哋就嚟到附近一個景點啊，大概20分鐘車程。呢個係沃肥城。咁我哋嚟到沃肥城咧，其實係有幾個地方會睇嘅，包括呢個沃肥城嘅城址啦，同埋呢個沃肥城下町嘅，亦即係嗰條古街。其實咧，冇人介紹呢個地方喎，即係好少中文嘅 blog 係會介紹呢個地方，所以相信呢個地方係好冷門。我覺得有啲似咧，之前去港島嗰個竹園咯，係啊，即係嗰啲小京都咯。呢個可能就係呢個宮崎小京都啊。首先，我哋去咗沃肥城。沃肥城入邊有間學校，所以大家參觀嘅時候要保持安靜，影相嘅時候都唔好影到啲學生。參觀沃肥城就唔需要入場券，但係博物館呢就需要嘅。不過我哋嚟到嘅時候已經閂咗門啦。沃肥城建於16世紀，係一座武士之城，被列為日本8大名城之一。咁佢同其他日本嘅名城呢就有個唔一樣嘅地方㗎，就係沃肥城係冇天守閣，亦都冇護城河。但就有大量嘅杉樹，造成一種森林嘅感覺。我哋啱啱過咗馬路之後咧，嚟到呢個位置有個十字路口啦，跟住左轉咧，發現有一條更加靚嘅街嘅，就係呢一條。但呢條街咧，其實係一條單程路嚟嘅，不過都要小心啦，可能會有車行過，咁啊喺度影相嘅時候要注意安全。沃肥城喺江戶時期經濟相當發達，因為頭先提到呢度有好多杉樹，而杉樹嘅樹枝就能夠攞嚟造船，所以呢度嘅造船行業非常發達。城下町嘅街道周圍都會有啲河流喺側邊，遠睇就好似坑渠，但係近睇發現原來裏邊啲水非常之清澈，仲有鯉魚添啊！原本之後仲有個行程㗎，就係呢個日本嘅野山馬牧場刀井峽，但因為我哋行程有所 delay 嘅關係呢，所以就改為第3日嘅朝早先至去。刀井峽位於宮崎嘅南部，
呢度住咗超過100隻嘅野生馬，但係要參觀就需要自駕遊啦。入場之後，啲馬呢會隨時行出嚟㗎，所以揸車嘅時候一定要非常之慢，同埋要小心。可惜今日嘅天色比琴日更加差。我哋而家嚟到宮崎縣一個嘅峽谷，呢個係刀井峽，呢個係全日本唯一一個野生嘅馬嘅牧場啊。咁我哋就揸咗個車入嚟啦，就500 yen 一架車嘅。一入到嚟之後呢，其實條馬路沿路都會見到啲馬嘅。雖然而家係落雨都好大霧，其實都唔係好睇到嘅，但係聽講係草原上面係會有啲馬嘅。咁頭先我哋喺車上面已經見到㗎。咁我哋咧就會慢慢揸車入去睇下嘅。唔知係咪因為落雨嘅關係啦，見到個馬數目都相對比較少嘅。我哋揸車去到裏邊其中一個景點御崎神社。呢個係御崎神社嘅鳥居，但係望清楚啲，原來個神社係喺對面嘅山壁上面啊！但因為前排嘅山泥傾瀉關係，條路暫時就封閉咗，冇得上去。而家時間啦，差唔多11點半啦。咁呢個雨開始細翻少少啦。我哋而家嚟到呢一個嘅刀井岬嘅燈塔啊，後面呢就係燈塔。估唔到上到嚟之後呢，個天開始清翻啦。頭先一直都好大霧啊。啱啱上到嚟發現呢，今日落雨啊，所以個燈塔係冇開嘅。呢個其實係日本唯一一個可以登上去嘅燈塔，但係今日呢係連呢個燈塔都冇開，所以就冇得上啦。咁咧入場費就300 yen 一個人，冇辦法啦，唯有離開啦。希望下次有機會好天時候再嚟。話說而家終於停雨啦，咁我哋咧就嚟到呢一個最靚嘅位去睇馬。咁啊有個好大嘅草原啊，咁咧已經見到附近有成超過10隻馬。但係呢度咧我哋保持安靜，慢慢去影佢哋，小心唔好行得太近。我哋而家嚟到刀井峽最後一個嘅景點，就係呢個小松丘廣場啊。咁呢一個位置咧就唔係睇馬嘅，純粹係睇個海景啦，同埋對面嘅風車。哇！呢度景色好正，下面咧有塊草地嘅，咁本身咧嗰度應該即係都係一個馬場嘅範圍啦，所以有機會有馬嘅。咁如果咧亦有馬喺度咧，配埋後面嘅海咧，係個景色係會超靚。可惜而家咧黑冇馬。咁咧嗰度而家你見到有啲雲咧已經飄緊過嚟嘅，對面咧就有條少少嘅漁村啦，跟住後面有啲風車嘅，嗰邊應該仲係落緊雨。咁啊頭先喺天氣報告講過話，下晝應該1-2點就會好天啦。咁而家都過咗1點啦，咁啊開始慢慢啲雲就會散噶啦，已經遠處見到藍天。原來咧啲馬喺後面啊，大家睇下後面成個山坡咧，啲草係超綠噶。咁其實呢一個刀井峽咧，除咗睇馬之外咧，亦都會有其他嘅活動㗎。咁喺每年喺唔同嘅時候咧，係會有唔同各式各樣嘅植物會盛放啦。咁所以咧，就好似而家咁樣。接近6月份嘅時候有繡球花，另外呢度其實係有啲祭典嘅，咁你有詳情可以參考翻佢網上嘅資訊啦。咁另外亦都有啲酒店啊民宿可以喺度住嘅，所以有興趣嘅朋友咧可以嚟呢度住一晚，就算即係睇馬又好啦，或者出去周圍散下步啊，望下啲草地，其實都好值得一嚟嘅。咁好啦，我哋而家就會離開呢個宮崎縣，向呢個鹿兒島嘅Osumi半島進發。咁呢個地方相對比較冷門嘅，所以記得留意下一集啦。好啦，我哋今集就到呢度，我哋下集再見，拜拜。